Hello，大家好。平時大家喺港鐵見到關愛座啊，係咪都好似見到地雷咁啊？唔敢亂坐啊。最近啊，網上就瘋傳咗一段片啊，喺港島線嘅車廂入面啊，又因為關愛座引發咗一場大戰啊。不過今次最精彩嘅係啊，唔單止係老人家搶位啊，而係個女童爸爸同埋個女童嘅反應啊，真係笑死網民啊！事發嘅經過係咁嘅，有個阿伯啊，為咗搶關愛座坐啊，行埋去竟然二話不說啊，出手啊推開一個坐緊喺度嘅小妹妹啊，而企喺側邊嘅爸爸見到自己個寶貝女俾人蝦，即刻攞部電話出嚟拍片啊，仲當面質問個阿伯啊，個爸爸好有理據咁講啊，喂，你做乜推我個女啊？關愛座啊，小朋友都可以坐噶嘛。呢個阿伯推我個女，佢仲話佢應該坐嘅。咁個阿伯啊，眼見啊形勢不妙啊，竟然呢都不甘示弱啊，自己都拎部手機出嚟啊，拍翻轉頭啊，諗住反擊公審啊。點知啊，呢位爸爸完全冇嚇親啊，反而啊大大方方啊，笑笑口咁同阿伯講啊，唔緊要，你想影我嘅話，影清啲。跟住啊，爸爸仲好平靜啊，咁問佢啊，你做乜推我個女？如果你80歲需要坐，咁我咪俾你坐咯。你唔係推人個女噶嘛，係咪？連側邊嘅媽媽都忍唔住啊，話個阿伯啊，你唔係掂人噶嘛，你咁樣推，咁個阿伯啊喺呢一對父母夾擊之下，即刻都冇嘢講啊，最後都頂唔順啊，淨係好無奈係咁重複啊，得，一等到架車去到灣仔站啊，佢就即刻啊頭也不回啊，急急腳咁落車啊。不過咧，最震驚網民嘅係啊，嗰個妹妹啊喺爸爸同埋阿伯啊鬧緊交嘅期間啊，佢竟然啊全程面向鏡頭笑笑口啊，完全都冇驚過，好淡定啊！網民咧都紛紛大讚呢個妹妹好堅強啊，仲話呢個女啊有個挺身而出嘅爸爸，真係好驕傲啊！咁大家又點睇呢位爸爸嘅反擊呢？如果換轉係你，你又點處理呢？歡迎下邊留言話我知啊！記得 like、share 同訂閱我嘅頻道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